大家睇住啦，呢個咧就係廣東人飲早茶都想食嘅經典美食，食起身軟糯香甜，營養咧仲好豐富。我哋千祈唔好再俾細路仔食嗰啲高糖嘅點心啦。今日呢個雜糧糕咧唔單止做法簡單，仲可以補充細路仔嘅營養膳食纖維。想學嘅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呢度我準備咗半斤嘅紅豆同埋小米。紅豆含有好多嘅膳食纖維同埋維生素啦，咁小米嘅營養咧都係好豐富嘅，啱晒啲小朋友食噶啦。喺蒸之前咧，記得提前用清水浸翻佢2個鐘以上，咁樣等啲紅豆同埋小米吸飽咗水分咧，蒸嘅時候都快腍啲嘅。浸好之後咧，2個都要加翻少少水，再加翻2粒冰糖，跟住放入高壓煲蒸佢15分鐘左右，蒸到啲紅豆可以用手輕輕一搣就碎咧，咁就得啦。下邊呢步咧就好關鍵啦，雜糧糕整得好唔好食咧？點樣調呢個粉漿就好關鍵啦。我哋喺鑊入邊放翻150克嘅黃片糖同埋1斤嘅清水，開細火煮到啲冰糖全部化晒，跟住咧關火等佢降溫。趁住呢個時間咧，另外揾一隻碗加入1包呢個缽仔糕粉。我用緊嘅呢個缽仔糕粉咧係現成調配好嘅，佢最方便嘅係唔使自己嘥心機調嗰個生熟漿，哪怕你未整過咧都可以好輕鬆咁整出嚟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等啲糖水降溫到30-40度左右嘅時候咧，將佢倒入粉入邊，將佢哋全部攪勻，一直要攪到冇乾嘅顆粒先至可以嘅。跟住咧，將啲粉漿平均咁分成2份，一半倒入紅豆入邊，另一半咧倒入小米入邊，同樣咧將佢哋全部攪勻。再準備一個蒸盤，先倒入1半嘅小米漿。冚翻個蓋，用大火蒸翻佢8分鐘。等第一層蒸好咗之後咧，將啲紅豆漿全部倒晒入去，繼續用大火蒸翻佢15分鐘。蒸好之後，再將剩低嘅小米漿全部倒埋入去，冚翻個蓋，蒸10分鐘。時間到咗之後咧，我哋先唔好急住開蓋，等佢再焗多5分鐘。等鑊入邊嘅溫度咧，等佢受熱均勻啲，食起身口感咧都軟糯啲嘅。呢度大家要記得啦，啱啱蒸好嘅雜糧糕咧係好軟熟嘅，我哋一定要將佢完全放凍咗先去脫膜。等啲雜糧糕完全放凍咗之後咧，用手輕輕咁喺個盤邊搣一搣嚿糕，跟住就可以好輕鬆咁脫膜啦。咁樣整出嚟嘅雜糧糕咧，軟糯香甜，Q 彈爽口。佢唔單止味道好，仲可以幫細路仔補充營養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讚，加翻關注啦〜